搞掂喎，2球啫，3球啊，好似3球。咁樣射埋2。佢真係嗰啲射咧入慢，如果5球2球都近住喎。不過咁調翻轉有紫色咧，就真係比較偏嘅。佢真係射得硬嘅時候，其實近住都係啊，個龍都唔會。我哋呢啲龍呢度會有做一次反應。呢啲波你。遠處遠處，如果企到遠處個位難入啲我覺得，因為遠處距離長啊嘛。多啲時間。其實近處唔係你想人工就唔去阻到個波㗎，因為個波行嘅時候，咁邊度可以做一次反應啫？真係除非你其實就算你企喺條柱隔離啊，你咁開嗰啲啊，即係你都拍到個波啊。最緊要嗰個波嘅落點咯，真係。個去勢咯。即係知中個波去勢，成個嗰度。中個射手真係射手。佢攞中個波射嗰下個去勢好好，射唔到呢啲波啊！係啊，因為你睇佢譬如佢坐定射波之前咧，已經做好晒嗰個拉同射波嘅動作。即係你望一望佢坐射波點下咧，係個位係兩個好順。一來啦，不過呢啲係波底啊，有個嗰啲咩糖㗎。波你嗰啲波係咁啲掃把腳揾埋啫嘛，即係平時你幫，但係銀聲啊，你又要諗，當你如果真係譬如一班人真係拍完嘅咧，啲窩里波真係要用掃把腳，點解？你俾你再靚，你拉晒弓用腳背想射咧，除非好滿情嚇，你根本上可能條射唔中啊！你喺啲聯賽世界級嗰啲都唔夠膽用腳背嚇下，夾硬食 ban 啊！因為你總之射中係有㗎啦，即係講緊10分鐘啊！你仲可以咁型咧咁樣，掃把腳真係好難。所以掃把腳其實係點中個波啫嘛，快咯掃把腳。哦！即係好似頭先佢咁樣咧，如果佢唔係個波話嗰個位就唔到咧，佢唔用腳背踩落嚟，佢唔用腳底踩翻咧踩落嚟嘅話，佢可能用腳背拍落去拍落去啦，頭先我跑，小黃金冇跑，唔係我頭先突嘅嗰個，佢用腳板底踩翻個波嚟嘅，佢遞唔到咁高啊嘛，你就可能。而家頭先真係堅唔抵㗎你，第一球真係我唔追嘅，但係第一球係因為我都係衰，只不過我覺得寧願留底線嗰個都唔好俾佢。點解咧？第一球咧，你都冇諗過。我知佢想射，其實我同佢望咗我望咗幾次，知佢想射，跟住係我係衰，我係近咗過嚟嘅，但係一諗住仲有時間可以走去選擇加 mark 邊個咧，我就選擇去企中間喎。我自翻應該係企中啲㗎啦，但係對住二叔就唔係啊。唔係，我即係其實對二叔我真係應該嚟甩，我要甩後邊嗰個我都唔俾佢射。我成日都係咧，俾佢入咗我咪記得咯。而家都入咗嚟。都唔係嘅，其實慘在我係會飛埋去包嗰種，我先覺得唔係啊嘛。點知好似頭先佢咁樣，佢未射，我已經飛埋去大自然，你咪射我坑佢啦。所以我先覺得唔好啊嘛。第一球啊！佢咁樣咁容易射波，我真係其實係好唔強㗎。我唔夠時間，我都會飛埋去包抄啦。但係我望住你成秒幾2秒，第3秒俾你射埋，嗰個係好關嘅。一下係幫佢入腳嚟做。有咩太高啊？係啊，封我隻先。係啊，我寧願留俾後面嗰個，跟住寧願咁樣輸好過。你一諗就俾時間佢呢個。但係好自然㗎，你嗰位係咁樣做㗎嘛，你防守。咁佢好似出走
啊！我寧願爆你係咯，漏你走出嚟。即係總之每個大位係比較球係其實係過咗隻腳㗎，即係我嗰台搭大咗有件係，所以咪扭翻埋，佢會扭翻嚟好行可以。佢係咪咁樣射？嗱嗰個我先你講嗰下啊嘛，搭嗰下啊嘛，因為個波流緊嘅。但係高球波俾咁多時間俾阿金爺都會。都會，唔係好多個都會有，因為冇波佢射波邊個？幾大啊？因為波唔到啊，係因為仲諗住嗰個真係唔夠你係咪嗰個？一個追翻啊！輸咗就唔係咁講啊，輸咗就覺得好唔錯啦，成場都冇兩三次幾多射得咁靚，唔係啊，佢射得好靚喎，有飛過都見到你，我哋直晒個頭。咁其實兩球都關我事咯。第二球就我封中嘅，第一球就我冇撚封，第二球就我封中嘅，咁就撚死啊咁樣。嗰關晒你事㗎，都關㗎，幾衰啊兩隊。我真係走緊㗎啦已經。係咯。如果我第二球真係，如果我走緊，唔係啊，如果我唔係啦，我準備㗎啦嘛。我已經力住啲頭係啊，跟住個波就有衰咯。如果我冇諗住啊，係咪啊？真係，如果我冇諗住，即係我諗住接實佢，咁有西都接到嘅。我諗住走啊，所以咪救唔翻。唔係，我係睇唔清，你係咪想逃啊？但係你唔想逃㗎嘛？其實呢啲波咧，如果見到個波咁樣，點解真係咁樣打落去？唔係啊，因為我估你就大貪，你係諗即刻唔接完個波走㗎啦。我接完個波走。你就係因為個動作，我覺得咁樣流波咁樣咧。我接完個波走啊，點知即係個波彈落地就。因為俾我唔會咁做，我一定吸，即係一定會拍個波咧，拍得幾細先㗎。一係就拍前咯，不過拍前唔單拍前，你要控制唔到個力度啱啱。所以我諗住打反擊，我就諗住走㗎啦。我咁有關係講咗啦，你係因為想打反擊，所以你即係波後。佢都知道走緊啦，我都。幾好啊，幾有心。開啊！開啊！我都知咯嘛，咁樣。可以打開，可以打。大家大到。大家唔使答你啊！即係你踢一兩場啲而家成績高嘅，好過踢幾場。我覺得幾手得㗎啦，其實我而家已經業幾啦，仆街。我都 OK，我收過啦。快慢啦，靚，繼續，咩啊？後邊兩個，我睇睇兩個。繼續。今日咁早走啊，今日咁多人等咁耐，唔係早先嘛？我知日但我又真係要2點鐘翻落去喎。你又係啊？打晒。我穩定住先呢今次。最大。我覺得佢哋今日應該會踢亞洲喎，等咁耐。哦，咁好先嚟啦。打半後補。啱啫。OK。好。上到我哋啊！你都未踢，平均應該